大家好啊！以下呢段片咧，我哋將會同大家介紹一個喺 Manchester 市中心 M1 地段咧一個現樓連租約嘅項目嘅。咁如果大家咧係 looking for 一個穩定嘅租金作為你嘅被動收入，而你有期盼，希望咧你嘅租客咧係一啲專業嘅人士啦，係一啲大學生啦，甚至乎係大學入邊嘅教授啦、師生嘅話咧，呢段片咧就千祈唔好錯過啦。好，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去片睇下呢個項目有咩優勢先。Hello， 大家好，我係 A&D International Group 嘅 Andy。我身邊呢位咧就係我哋嘅團隊嘅另外一個 founder Danny。嗱，今日咧好高興第一次喺 YouTube 同大家見面嘅。咁以下呢段片咧，我哋將會為大家咧係 recommend 一個樓盤，就喺 Manchester 一個相當之唔錯嘅地段 M1 嘅地段，一個現樓連租約嘅樓盤。一陣間咧，我哋先會睇下究竟呢個樓盤而家嘅租金嘅收益大約會係點樣啦，位置性會係點樣嘅。咁喺開始之前咧，容許我用少少時間去都介紹下我哋公司啦。嗱，其實我哋團隊咧係從事咗海外房產咧已經超過20年喎。咁我哋係好堅持或者好致力咧，係提供一個一站式服務咧俾大家嘅。咁當然啦，選購樓盤啦，以至到我哋去簽約嘅時間，或者安排啲專業嘅律師啦，甚至乎有啲客人咧就話我需要做按揭嘅時間咧，咁我哋係絕對係有呢個能力咧，係幫大家係安排到喺當地合適嘅銀行去做一啲嘅mortgage 嚇。咁好啦，到樓盤我哋叫做交樓之後，亦都會安排一啲專業嘅租務團隊啦，係幫你哋去放租同埋收租嘅。咁喺呢個可能係都幾漫長嘅歲月入邊咧，我哋都會 get involved。咁但係我哋係冇任何嘅收費入邊嘅。咁不過啦，當然我哋都會有啲盼望嘅，就係假以時日，如果你哋嘅樓盤係出售嘅時候咧，就諗翻起我哋 A&D International Group， 我哋幫你去做一個 resale 樓嘅咁樣啦。好啦，事不宜遲，咁我哋正式進入呢個樓盤啦。咁呢個樓盤嘅名咧就叫做 Circle Square。咁其實佢係有 Phase 1同埋 Phase 2嘅。咁今日我哋咧主力咧就係講 Phase 2，即係熒光幕大家見到咧高中間高嗰陣啊。再重申一點咧，佢嘅 postcode 係相當之靚㗎，係 M1 7GB， 即係核心中嘅核心嘅地區嚟㗎啦。OK， 咁係啦，咁佢亦都係一個現樓連租約。講多少少先嗱，其實發展商原本咧呢一個樓盤咧就係我哋叫做 build to rent， 即係起好咗咧就諗住唔賣嘅，純粹嚟收租嘅啫。咁當然啦，唔同嘅時間，發展商嘅營運策略都有改變。咁而家咧就會係賣出嚟，即係話呢個係現樓連租約，真正做到咧一個係即買即收租嘅情況嚟嘅喎。好啦，咁如果閣下咧係期待緊，希望有一個租金作為一個穩定嘅被動收入，連你又希望咧，你嘅租客咧係一啲嘅專業人士，係一啲嘅大學生或者喺大學入邊嘅教授咧，似乎呢個樓盤咧就相當之適合啦。因為其實佢正咧就係喺大學嘅附近嚟嘅啫。好啦，不過喺睇樓盤之前咧，我哋都今日用少少時間專業少少先。OK，咁唔好淨係講哇樓盤有幾靚，即係有幾多嘢食啊咁樣嗰啲嘢啦，係嘛？我哋都睇翻究竟而家個房產個指數係點樣先嚇。咁好多客人咧都會問我哋嘅，過去幾年其實都發生好多事啦，係嘛？OK，有高息好多嘢啦。咁究竟英國房產嗰個變化又會係點樣咧？咁啊太遠我哋唔講啦，講到大家瞌眼瞓，係咪？咁我哋而家熒光幕見到咧，呢個係一個英國土地註冊處正式嘅數據嚇。我哋唔係喺求其一啲網站去 copy 一啲嘅 figure 出嚟同大家講㗎。咁原來喺2025至到26年咧，英國房產平均嘅升幅咧，係去到1.1%都有得升嘅。OK， 一般啦，係嘛？咁但係咧，我哋細心睇下啦。OK， 銳意改變咗之後嘅 Manchester 咧，原來佢嘅升幅咧係有4.4%，係真正係跑贏咗咧英國平均嘅升幅嘅喎。咁頭先點解我嘅 code 嘅 wording 係銳意咧？Manchester 原來嘅變化咧，而家佢已經係成為咗倫敦以外全個英國最大嘅科技之城，係好多大嘅科研公司咧係進駐咗呢個地方啦。當然啦，亦都係帶同咗好多專業人士咧入咗呢個地方度，所以咧喺呢隻地方嘅租務收益咧係相當之唔錯㗎。大家一陣間就會見得到㗎啦。OK， 好啦，咁同埋啦，
咁點解我哋市場上面好多客人咧都會選擇 Manchester 作為一個出租嘅被動收入？除咗佢房價咧依然有一個唔錯嘅性價比之外咧，咁我哋睇下啦，熒光幕你哋會見到啦，就係喺左邊咧，我哋就會見到啦。原來而家喺 Manchester 咧嗰個空置率係好低嘅啫，唔係98%喎，98%個98%係個出租率啊，空置率係相當之低嘅啫。而一啲好嘅地段入邊咧，原來嘅租金優惠咧可以做到6.5%至到7%。當然啦，有啲更好嘅地段嘅時間咧係可以 over 7%。所以其實好多租客咧都願意咧投資喺度咧，作為一個被動式嘅租金收益啦，係嘛？好啦，再睇翻呢個樓盤個樣啦，外觀就會係咁樣啦。OK，咁既然喺個大學區附近啦，OK，咁究竟佢同大學嘅關係性嘅相連性又係點樣咧？好啦，睇下我哋呢個樓盤先，佢只需要用5分鐘就行到過去我哋熟悉嘅 MU，即係 University of Manchester。咁而另外一所大學 MMU 咧，亦都只需要係230米行過啫。咦，似乎你嘅目標租客群咧都呼之欲出噶咯喎。OK，750米就會過到去咧音樂學院入邊噶啦。好，嚟緊咧，我哋就會用 Google Earth 一個軟件，一個衛星圖去睇下究竟呢個 building 真真正正嘅位置喺邊度咧？同大學嘅關聯係點咧？或者同市中心其他嘅地標項目咧有咩相關關聯性喺度咧？我哋就會用呢個軟件去睇嘅。不過我哋入去呢個 Google Earth 之前咧，我想大家記住兩個名啫，係相當之緊要㗎嚇。OK，如果你係留意緊 Manchester 嘅樓盤嘅話，因為喺市中心入邊咧有兩個相當之大型嘅重建項目，記住個名先，一個叫做 Sister。個位置咧 area 咧相當之大嘅，熒光幕都見到㗎啦，係咪？咁完工之後咧，呢一笪地方將會成為 Manchester 一個新地標。點解咧？佢入邊將會係有最 high tech 嘅科技公司啦、營商嘅公司啦，亦都係初創企業嘅公司啦，係喺入邊㗎。咁我記住個名，呢個叫 Sister， 個位都好大好大㗎。OK，完之後另外一個。喺市中心好大型嘅我哋重建嘅公園嘅重建項目，咁啊點解公園重建要講多少少咧？原來咧喺英國入邊呢啲公園要重建咧就都幾困難嘅，因為綠化原因啦，係嘛？咁呢個係市中心入邊咧一個相當之大規模嘅重建計劃，叫 Mayfield Park 㗎。嗱，完工之後咧，呢笪地方咧將會係有甲級嘅寫字樓啦，有住宅啦，有零售、休閒嘅設施啦。當然啦，亦都有啲著名品牌嘅酒店咧喺入邊嘅。嗱，整個重建嘅項目咧係轟動咗大概係1.5個 billion pounds，將會咧提供超過咗咧16000個咧就業職位喎嚟緊。好啦，咁啊記住呢個名先，頭先嘅 Sister 同埋呢個 Mayfield Park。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正式咧就去用呢個 Google Earth 啦，就睇下究竟我哋嘅樓盤嘅位置性有咩優越先。好啦，熒光幕我哋見到啦，呢個就係 Google Earth 嘅衛星圖。嗱，你 zoom 埋去睇下先，我哋見到啦，高呢一等就係我哋 Circle Square 嘅 Phase 2，亦都係我哋今日推介嘅項目啦，係嘛？然之後我哋扭過少少，你會見到我哋項目側跟呢度咧，其實呢兩等係咩嚟咧？呢兩等已經係一個甲級嘅寫字樓嚟㗎。咁似乎咧呢一群喺度做嘢嘅專業人士咧，都有機會係你哋嘅目標租客喎。咁而再扭翻嚟呢邊，白色矮仔呢度咧就係我哋嘅 Phase 1嚟嘅。不過我哋今日咧就 Phase 2。好啦，咁你會見到咧，中間呢度咧就係有一個好大都幾大嘅我哋叫做花園啦，一個綠化嘅地方啦，係嘛 OK？咁其實原來喺呢個甲級 office 下邊咧已經係有好多食肆喺度啦，已經係 OK。好啦，咁然之後咧。我哋睇遠少少，究竟佢同 Manchester 嘅地標有啲咩關係性咧？嗱，首先我哋向右手邊呢邊咧，係咪右手邊當係啦 ？OK，就係我哋睇啦。頭先我哋記唔記得我哋講嗰個項目好大嘅 development 發展就係 Sister 就會喺呢度啦。嗱，完工咗之後咧，呢度將會成為咧 Manchester 一個新嘅地標。入邊頭先講過啦，會係有初創啦、新嘅企業家啦、科技公司咧都會進駐喺呢個地方度啦。而另外一笪地方咧，我哋頭先就講過啦，就係 Mayfield Park 咧就會喺呢度嚟嘅啫。咁基本上咧，其實由我哋呢個項目咧行到過去，呢個係一個相當之大嘅優勢嚟㗎。好啦，
咁啊介紹下呢個軟件咧，一個工具都幾好用先。嗱，其實好多客人都問嘅，哎呀，其實我哋個房產距離嘅地方有幾遠啊？咁原來咧呢個 Google Earth 咧，熒光幕見到啦，呢度有把尺嘅，我哋撳下佢，咁你會見到咧個距離性咧就喺呢度出咗嚟啦。然之後我哋喺我哋嘅項目點一下，然之後拉出嚟，咁你就會見到條黃線咯。哇！原來咧其實我哋距離呢個 Sister 咧行過去咧，只不過咧係300米啫，就會咁樣用法咧，相當之近啦。好啦，咁睇下啲大學同我哋有幾近先嚇，又話喺大學區啦。首先第一間，我哋就行過去 MMU， 只不過需要咧係300米，真係行都行到過去啫喎。OK，跟住去到音樂學院就係喺呢度嚟啦。OK，就大概係500米。咁大家較為熟悉嘅 MU 啦，成個大學區就會喺呢個範圍入邊嚟㗎。OK，得唔得？咁其實都係咧，都係需要咧係700至800米，真係行到過去㗎。咁點樣解讀幾百米咧？咁原來咧一個正規球場呢一個圈咧就係400米啫。好啦，原來真係咁近大學喎，似乎咁即係你嘅目標中學咧都有啲係大學生啦，或者學校入邊咧一啲嘅教授啊、教職員咁樣啦。咁好，然之後睇下啦，我哋附近有啲乜嘢可以再同我哋有關係性咧？就睇下先嚇，我哋拉上少少。原來我哋距離個車站 Oxford Road 呢個車站咧，就只不過係200幾米啫，行過去啫。再去翻遠少少，就係呢度，就係 Manchester 嘅 Convention Centre， 就係大概都係600米到嘅啫喎。好啦，再行遠少少先嚇，我哋睇下啦。咁就算我哋去翻市中心嘅 St. Peter Square 咧，都係600幾米。就算你唔行，而家就興踩單車啦，係嘛？屋企都係幾分鐘就會到啦。咁如果咧，其實有啲專業人士就會可能係喺 Manchester 嘅我哋叫做最重要嘅商圈咧，重心咧就係 Springfield 嗰邊啦。咁其實原來 Springfield 咧係距離我哋有幾遠咧？我哋睇到啦。其實我哋個項目咧，距離 Springfield 當然呢個係直線啦，我哋唔可能計直線都要轉個彎啦。不過如果直線計咧，都係1000零米啫，即係話如果你係搭車翻工嘅時間咧，其實都講緊咧係10零分鐘咧就已經可以到喎。咁呢個就係成個樓盤咧喺地位置上邊咧係有一個絕對性嘅優勢喺度啦。好啦，嚟緊我哋咧就睇下呢個樓盤咧有啲乜嘢設施同埋佢規格或者係設備有啲咩先。好。嗱，首先咧呢個樓盤咧，佢係有佢哋嘅 clubhouse 啦，亦都有佢哋嘅 lounge 啦，可以喺度飲下嘢啦。咁同埋啦，而家相當之重要啦，就 after COVID 之後咧，其實好多新嘅樓盤咧都會一定有一個我哋叫做做嘢地方 co-working space。咁呢度一定係 provide 啦，地方都相當之大㗎。咁佢亦都咧有佢自己嘅做 gym 嘅地方啦。咁我哋睇下入邊先。嗱，呢個就係個廳啦，大家會見到啦，入邊你見到嘅嘢咧都會有喺度啦。特別係呢個樓盤咧，而家已經係現樓嚟㗎嘛，即係話咧好多入邊咧，其實已經都係有家私㗎啦。所有嘅廚具啦，又會見到焗爐啦、電爐啦、洗衣機啦，嗰啲全部都係有晒㗎啦。呢個就係個廳啦，再入去個房啦。咁譬如咁啦，我哋唔好淨係睇圖啦，直情我哋睇片睇個示範嘅單位去感受一下啦。好，我哋嚟啦。咁呢個係23樓2301咧，一個示範單位嚟㗎嚇。好，而家去邊啦？我哋見到入到去啦。呢個就係個廳，所有嘅焗爐、電磁爐、星盤或者係櫥櫃咧，全部都係做好晒㗎啦。咁然之後我哋咧係啦，呢個就係個電磁爐啦。跟住我哋會行過少少，就廳其中個窗就望出去嘅。咁當然啦，喺英國大部分咧都係一定係一個 open kitchen 嚟㗎啦，開放式嘅廚房啦。呢個窗望出去23樓都相當之開揚㗎啦。咁望過去見到咧，一橫一間嗰個咧就係個 convention centre。咁然之後咧，我哋入去呢個咧係一個2房2套廁嚟㗎嚇。咁入到去其中一間房啦，都係可以擺到一個大嘅雙人床啦。我哋成日都想話做到一個咩3邊落床啦，係咪 OK？咁呢度望翻出嚟咧都相當之開揚嘅。咁啊睇下呢個套廁先嚇。呢個咧係一個2房2套廁嘅單位嚟㗎。
咁一陣間先講下，咁啊發展商點解要做兩房兩套廁咧？係有一定性嘅原因喺度㗎嚇。咁啊洗手間好正規嘅洗手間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過去睇埋另外一間房咯。咁個積咧都係差唔多嘅啫，都係三邊落床。咁呢間房咧，仲會係有兩個窗添。咁啊望出去就望翻一啲好地標性嘅 building， 係啦，兩個窗，亦都係咧，呢個亦都係一個套廁嚟㗎。我哋入去睇埋先，一陣先解釋點解要兩房兩套廁啊。好啦，個片睇到咁上下啦。嗱，其實咧，如果大家考慮緊係租一啲大學區或者係商業區作為一個出租嘅用途啦，如果你選擇係兩房嘅時候咧，好多啲專業嘅用家咧都會揀兩房兩廁嘅。點解咧？咁你嘅目標租客群咧就會多好多，因為點解咧？你可以租俾啲大公司嘅兩個職員兩房兩廁啊嘛，係咪？或者係大學生兩房兩廁啊嘛。咁所以如果喺呢啲區域入邊去揾一啲兩房嘅咧，大部分專業人士咧都會選擇係兩房兩套廁咧，嗰個出租咧嗰個租金優惠咧就會係比一般嚟講係好好多㗎嚇。OK， 我哋留意呢點啦。好，再睇下啦。好啦，咁我哋啱啱咧就收到發展商咧 update 咗個價單俾我哋啦，咁再用咗少少時間去睇翻而家有啲乜嘢單位去選擇咧，嚟緊咧就會有一個單位咧，我哋都幾建議大家可以考慮下嘅。咁我睇翻熒光幕先，嗱呢個咧你見到綠色框住咧，就係呢一個項目咧 Phase 2啦，成個項目咧個面積啦係嘛？你會見到咧，已經唔係話長形嘅咩？側根又有嘢嘅，原來其實咧佢就會係咁樣做法嘅。1至到14樓咧就係長形嚟嘅，咁去到15樓打上咧，因為嗰個地方關係啦、地形嘅關係啦，咁就係冇咗左手邊嘅啦，即係變翻右手邊咧一支棟咗喺度咁樣啦。好啦，咁我哋嚟緊咧就會建議一個單位咧嘅租金優惠都唔錯俾大家。記得呢個一定係兩房兩廁，點解咧？再重申一點啦，呢個係相當之重要。如果你係投資一個物業咧，喺一啲商業區啦，或者啲大學區咧，就可以兩房兩廁，好重要啊！就係 fit for 兩個大學生、兩個師生，或者兩個喺同一間公司做嘢人一齊住兩房兩廁。咁我哋睇下我哋建議個單位咧，就係喺11樓嘅1116呢個單位㗎。咁呢個單位咧兩房兩套廁啦。咁其實佢成個規格係點樣咧？就係716尺，講緊係一個實用面積啦。咁而家租緊係幾多咧？就係2482磅一個月嘅，個租金優惠咧都相當之唔錯喎，去到7.07% 啦。嗱，今日咧仲 available 嘅，所以如果而家睇緊嘅客人咧，潛在客人咧，如果有興趣咧，就立即快啲聯絡我哋，睇下可唔可以睇多少少資料啦嚇。OK， 好啦，去到呢度咧，究竟呢個單位咧係幾多錢到咧？個價錢就唔好講咩 discount 住啦，而家個面價咧就係英鎊421214蚊英鎊嘅咁樣啦。好啦，去到呢度差唔多啦，咁咧都係啦。如果大家咧係想知多啲呢個樓盤嘅資料，甚至乎究竟喺 Manchester 有冇其他咧嘅投資機遇嘅話咧，就盡快聯絡我哋嘅專業嘅團隊同 WhatsApp 聯絡。咁有機會咧，我哋係可以喺 WhatsApp 解答大家問題，甚至乎有啲按揭啊、一啲稅項啊、一啲法律上面嘅程序、買樓程序咧，我哋都答到嚟嘅。甚至乎我哋係可以直接安排大家喺發展商喺香港嘅 office 嗰度咧，同大家見面，更加深入咧了解呢個樓盤㗎。好啦，去到呢度多謝晒大家嘅支持。咁如果大家覺得我哋今日呢段片咧都相當之唔錯嘅話咧，希望大家 like、share 同埋撳埋鐘仔訂閱我哋嘅頻道啊！多謝晒，下次見，拜拜。